要衰到幾歲究竟點解？佢出世嗰時含住搞錯事又點解？我成日幫仲細個佢個字又點解？我次次買六彩時捉低個字，係佢出事出世害事點解？佢係我博士就博士，我好多識佢好多事同用力，即係你19分7個5 4 3 2 1咩？葉問山風水啊，四捨五入犯太歲，公公婆婆仲咁衰，7除8夠90歲，10個光頭都唔同命水，人出相片我出相片出到喺花獎片對面，鏡頭唔影呢邊，觀眾睇我唔見，我哋坐喺側邊側邊側邊，要先做到方式交給人力，俾啲掌聲有請力，你出嚟又睇獎啦，農夫今年又攞獎啦，睇獎睇相，攞獎現場，俾啲掌聲有請一命二運三風水，四積陰德5惡歲，7八年後生個隊，90幾歲仲未去，個個都唔同命水，人踢波時我又踢波，但係點解人哋踢皇馬，我就踢南華？球迷唔多想睇波又唔多，富貴場場都以和為貴，打和仔，點樣先做到球星？急急讓你俾啲掌聲有請。等陣，我哋次都升阿玲玲師傅上嚟，係咪冇乜驚喜咧？可唔可以揾一次升上嚟係蘇文峰師傅？或者李成澤啊？咁唔得，佢哋咩㗎？蘇文峰咪蘇師傅同佢 OK， 但係唔我哋以前就係呢首風生水起20年前揾咗個師傅，之後嗰啲 hip hop 界就話我哋離經叛道欺師滅祖，今日唔係啦，我係大個陣嘅，我哋要揾翻初心，我哋要好 hip hop，我哋要請全香港最